Hello，大家好！喺2012年去咗關島旅行，好啦，第一站我哋睇下海豚追蹤，嚟啦去片。係啊，嚟緊啦！哇，好精彩啊！睇下海豚表演，嚟，哇，好快好快好快，跳上嚟，嚟，跳啦，跳，哇，好靚啊！360度轉啊！第二個節目就係潛水喎，好啦，我哋一齊去3、2、1，零。喺我哋住嘅日韓酒店出邊嘅海灘都有好多魚仔喎，我哋又一齊去睇睇。好啦，睇住咁多啦，拜拜。